Hello，大家好啊！因為咧去咗讀書啦，咁就成年冇翻過嚟倫敦。今日翻到屋企咧頭，就不停咁樣，因為我所有嗰啲佢咩啊？嗰啲床單被鋪咧，因為即係成年冇理咧，咁就有啲潮濕啊定點樣，咁之後就攞晒去洗。咁好啦，成年冇翻過屋企啦，咁就，唉，就覺得好亂咯，所有嘢都要慢慢再執。好，陣間講，主要就係客房啦，因為即係好耐冇開過窗，咁所以咧就要換翻晒床單啊，清潔下，不過其實都幾乾淨，但係就有陣即係味咯，可能經過咗冬天落雨啊咁大概就係咁樣咯，其實都冇乜嘢，不過忍唔住咧，翻嚟見到咧就想清潔下咁樣咯，係啊，好，大概就係咁啦。翻嚟第一件事，我頂唔順咧，一定係要大清潔做家務。好，搞掂咗啦，就洗晒床單被鋪啦，鋪翻乾淨啦，跟住吸塵啦，就冇整翻啲窗簾嗰啲啊！我個水喉漏水都唔知點搞，而家總之逐步係咁執啲嘢。咁呢度仲有間客房啦。咁係之前我有個朋友喺度住，而家佢去咗鄉郊做嘢，咁所以佢就交翻俾我咯。咁仲有廁所嗰啲有排搞，就係咁咯。咁咧，因為好耐冇翻過嚟咧，嗰啲積咧就起晒喺度。我唔知佢會唔會係有啲侵蝕性嘅嘢。呢度咧咪好多嘅，你睇下，會流水。我想問大家知唔知，如果好多嗰啲衫喺度，係咪會搞到佢穿窿嘅？因為真係有一個窿仔咯，我開大啲可能就啲水又會噴出嚟咯。所以都唔知換水喉好定點樣。好啦，搞掂晒。頭先翻嚟咧，呢度係全部都係水漬，咁而家就冇晒啦，幫我清晒啦。你真係咪自己有強迫症？都係我頂唔順，咁污糟。咁而家乾淨翻晒，就換埋呢個叫咩水龍頭。跟住我仲要換翻晒嗰啲呢啲咁嘅貼紙啊，因為唔知點解變色。咁所以嚟緊咧就會大工程啲啦，換晒側邊呢啲廚房貼咯，叫做佢係防火噶，所以都幾貴啊。咁繼續清潔。今日我就幫佢哋斷捨離啦，倒垃圾都倒咗幾日啊。而家咧，哎呀死我俾把刀插到添。而家咧出去割咗啲食物，哎呀，係咁不停晒啲嘢。因為咧係勁多草喎，如果唔整嘅話咧好麻煩。之前生到喺門口，其實會好阻住咗，係咯，阻住咗咩咧？覺得有啲唔對路，因為好曬啊，而家會曬黑啊。但係真係太多草啊，試下割下咯。一輪努力之後咧，咁就啲草就少咗好多啦。但係咧，我隻手就損晒，因為咧嗰啲草咧有倒鈎啊，好痛啊，都唔知添，穿咗落去。咁就係咁啦。再睇下，好似要噴啲除草嗰啲嘢再算。
起碼而家唔會成條路都係草，唉，搞笑真係。係曬咗一陣咧，塊面已經紅晒啦，跟住隻手咧都曬咗啲墨屎出嚟咯。我覺得呢2日嗰啲太陽咧曬落嚟咧係有啲唔舒服嘅感覺，好似俾針吉咁樣咯。跟住個膊頭黑晒咯，真係曬咗一陣咯。哇，搞唔掂啊！同埋係咁飆汗咯。嗱，原本我而家都幾白噶嘛，曬完之後係黑晒啦，而家已經